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周仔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嚟食呢個Dunkin' Donut，簡單啦吓。美國佬最中意食呢個早餐嘅。呢間啦Dunkin' Donut，咁啊呢個地方啦。呢度咧就係Mount Vernon呢個地方。咁啊，俾大家睇睇周圍嘅環境先啦。OK 啊，呢度就咁樣嘅吓，俾大家睇睇Dunkin' Donut啦，就喺呢度啦。隔離有間Diner帶嚟試下佢先嗰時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未試過，試呢個Dunkin' Donut算數啦。OK， 睇唔睇到？我哋準備入去啦，大家。OK。暫停嘅先啦，咁啊。大家頭先咧原本喺嗰邊 order 嗰個Dunkin' Donut 食嗰啲早餐嘅，但入去入邊咧，原來我 mobile order 弄錯咗，個地址咧就打咗喺呢間嘅地址，咁啊我叫佢改，佢改唔到啦，所以嗰間係冇辦法入去食，因為 order 咗喺呢度啊，所以走嚟呢度，咁啊呢間就係我頭先 order 嘅，咁啊咁啱嚟到呢度咧都錯有錯着啦吓，咁啊原本喺嗰間食冇啦，咁啊走翻嚟呢間啦，因為 order 咗喺呢間嘅，咁啱嚟到呢度見到有嗰個活動嘅吓，就係Dunkin' Donut，佢搞嗰啲活動咧就係俾前100位嗰啲顧客咧嚟到呢度咧join 佢個會員嘅話咧，或者你本身係會員啦，有個 app 噶啦，就可以免費派啲獎品俾你，同埋咧有頭100位。有100日個免費咖啡，中 size 嘅咖啡，凍嘅或者熱嘅都得。咁我嚟到咧，仲係喺入100位嘅入邊嘅，所以佢仲有優惠，啱啱好撞到正啦。咁啊，俾咗張卡俾我。咁嗱就呢張啦。咁佢話咧一陣入嚟咧，搵到嗰個服務人員咧就會幫我加落去我嗰個app 嗰度，到時 order 咧就每一日一杯就100日，咁即係有100日咧就每一日一杯嗰啲免費咖啡啦，中 size 俾你啦，凍或者熱都得嘅。咁哇幾好啊，啱啱撞到正，如果唔係咧撞唔到添。就係呢個女人啦咁呢個頭先我 order 嗰個嘢咧就喺嗰邊 order 變咗個地址唔同，走嚟呢度食呢個啦，6蚊雞嘅，呢個就係 bagel， 有 bacon 啦、芝士同埋蛋嘅，咁係啦，就係呢個，咁仲有咧就hash brown， 仲有個 hash brown 嘅，就係呢個啦，咁仲有一杯中 size 嘅凍咖啡，6蚊雞，咁一杯咖啡。一個 bagel， 一個 hash brown， 咁你可以選擇 bagel 或者其他牛角包或者嗰啲 English muffin 都得噶，咁由你揀總之係一個呢啲 bagel， 你可以揀 plain bagel 或者 sesame bagel， 我揀今次就係 everything 嘅 ，OK 大家睇下啱嘅話就你試下啦。